好啦，嗱，咁咧我又再重溫一下嚇，咁啊站樁就係打開隻腳啦嚇，然後吸氣嗰陣時啊，練臀收腹提肛頂頭圓咁當我哋吸氣嗰時就練臀收腹提肛，然後向上頂將個胸口挺胸下巴內斂吸，然後呼嗰陣時咧頭頂嘅重物冇咗啦，舒服放光我哋吸。然後呼，吸，然後呼。嗱，咁呢啲就係我思想上邊咧做緊嘅嘢但係咧實質上你見唔到嘅噃吸，然後呼。吸，呼，好啦，嗱，基本上咧呢個就係基本嘅站樁。咁咧仲有一個指示咧，要叫做迎緊內鬆迎緊內鬆咧就好似我哋掛衫咁樣即係呢件衫啦即係未有掛之前咧，佢就撇埋一撇咁咧就。因為我哋有骨架，然後先至會企得似一個人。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佢咁樣噶啦咁迎緊內鬆嘅真正含義係咩咧？就係頭先我講啦咁我身體咧就有個支架咁就好似嗰件衫掛喺度一樣咁咧，你會睇到咧，我哋嘅身體咧就應該好似呢件衫咁鬆嘅喺度飄下嘅而佢咧就係掛喺我哋個骨架上邊。迎緊嘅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嗰個姿態咧一定要正點為之正咧頭先我講過啦你微打開隻腳深呼吸同埋挺胸，下巴內斂，將隻骨拉直仲有頂頭圓頂頭圓咧會加重你個意識，將你個隻骨拉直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企直嘅一個姿態就好似呢個骨架咁樣，然後你就將你個皮膚心肝脾肺腎咧就可以放鬆啦鬆到佢好似佢咁樣。所以咧，我喺站樁嗰陣時候咧，其實我係深呼吸吸呼，其實我隻手咧就好似頭先嗰件衫咁樣好鬆咁樣你全身個鬆肩垂袖同埋我個內臟都能夠好似掛喺個骨架上面咁樣。我哋吸呼，深吸深呼，呼長個吸，吸1、2、3、4、5、6、7、8，吸1、2、3、4、嗱，你心裏邊數就得噶嘞噃仲有一個重要提示千祈唔好瞌埋眼你瞌埋眼就有機會變咗冥想冥想咧就係其他宗教活動嚟㗎咁或者咁講或者係你瞌埋眼咧就你有機會冥想其他宗教咧就會用呢一種方式去達到去修練嘅。咁咧就除非你知道你真正喺度做緊乜咁我就絕對唔建議喺我哋做呢種練習嗰陣時候咧就瞌埋眼太極拳書裏邊所講嘅咧，佢都唔係叫你瞌埋眼嘅佢叫做垂簾眼咁咧就慎防你哋走火入魔咧我就建議你就擘大隻眼
睇住電視咁其實拳書裏邊講嗰個狀態係咩咧？佢叫精神內斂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當我做深呼吸嗰陣時候吸呼，其實我哋要好繁忙咧即係要顧住身體嘅支架所有嘅嘢咧其實好繁忙嘅。我哋不斷都要檢查身體邊啲地方咧冇放鬆咁樣吸因為其實要放鬆已經唔係容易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分咗神咧就更加難不過咧就我勸大家都係即係唔好瞌埋眼，絕對唔可以瞌埋眼吸呼，即係留心下我哋裏邊嘅血液循環有冇話我哋吸呼氣嗰時嗰啲血氣慢慢由上而下開始滲翻落嚟嗰陣時，留心睇下有冇啲地方邊啲地方唔平均有冇啲地方好似有啲阻滯咁咧，嗰啲係我哋要留心嘅地方吸呼，其實我哋喺度做緊運動嘅只不過我哋係冇動作但係其實我哋喺裏邊啲血氣咧不斷因為呢個原因，我哋將佢帶上帶落，所以我哋呢個叫做內運就唔係外邊嘅活動而係裏邊嘅血液循環。所以咧係你係見唔到㗎。我哋太極叫呢種功夫叫做內功吸裏邊嘅功夫呼。嗱，我再講多一個少少嘅經驗啦對大家都可能有啲啟發。咁咧，我記得嗰陣時我啱啱開始學站樁嗰陣時候咧，咁其實我大概4個字到半個鐘咧，就其實我已經覺得麻麻，即係唔係好舒服㗎啦，好似上氣唔接下氣咁樣嘅。喺師傅度練咗2-3次左右咧，咁我身體適應咗啦，咁我就再冇嗰種唔舒服嘅感覺。但係咧，我聽聞咧就係有另外一位師兄弟啦跟師傅學嗰陣時候咧，就佢係跑馬拉松嘅。咁其實哇，身體應該唔錯啦佢個反應就更加大佢直頭係暈低仲要嘔白泡添咁我唔在場嘅即係我聽翻嚟嘅啫。咁究竟點解咧咁佢其實跑馬拉松應該身體好好㗎啦但係點解佢連即係咁簡單嘅動作做起上嚟，佢會瞓低咗喺度嘅咧即係支持唔住瞓低咗咁其實咧喺呢一度咧，我哋表現咗一樣好重要嘅understanding 就係其實我哋講緊話健康咧，其實係有兩方面嘅一方面咧就係心肺功能通常跑馬拉松嘅人咧，心肺功能係一定係好嘅因為佢嘅心臟氧氣嘅吸收呼氣二氧化碳呢一個對流咧係一定係好 efficient 嘅所以咧佢可以跑好遠咁但係呢一種只係心肺功能，即係你身體健康嘅一部分但係其實身體另外仲有另外一個健康嘅另外一部分咧，其實就係裏邊啦你可以話係體能，或者係用英文講就叫做 stamina 即係裏邊你有冇個支持力喺度咁頭先呢兩個例子咧即係呢個我其中一個師兄個例子咧就係代表咧就係佢有個好好嘅心肺功能，但係佢裏邊個耐力咧原來係好薄弱嘅咁所以咧千祈唔可以忽略呢個內部嘅鍛鍊呢個我哋叫內功所以點解我哋叫內功就係因為點解咧因為裏邊嘅功夫裏邊嘅體能我哋喺武術嚟講有兩種嘅一種叫做外家拳另外一種叫做內家拳外邊就係練心肺功能爆發力裏邊就係練
啊，裏邊嘅功夫我哋叫內力或者內勁啊。嗱，呢啲就係太極啊，就係內家拳嘅 No.1 啊。仲有其他內家拳嘅，不過咧太極係最純粹係練裏邊多過練外邊嘅，所以咧你會發現我哋唔會係練啲即係好似打拳啊咁樣嘅嚇，八段錦會學啦啊，但係太極咧基本上係練裏邊嘅收裏邊嘅身體裏邊嘅機能五臟六腑咁樣。咁所以咧千祈唔可以忽略呢個內裏邊嘅功夫啊。咁喺呢個咁樣嘅流感季節啊，呢種內力咧就係好最重要噶啦。你冇個內勁嘅話咧，呢啲流感一到咧你就瞓低㗎啦，因為你裏邊唔夠能力撐起呢個負擔起嗰個病嘅重量嚇。即係我係用重量嚟代表，譬如話啲感冒病嘅對我哋身體嘅影響嚇咁樣。咁所以咧，你記住啦，係我有內外之分嘅就算你外邊身體好好時時走去跑步打籃球咁嗰個係一件好事只不過係部分嘅健康就唔代表你裏邊係有能力咁我調翻轉頭啦我就專練裏邊，我好少練外邊嘅所以咧就我一樣都即係應該係最好咧就係兩方面一齊。內外兼修咁就No.1啦 ，OK 咁希望大家喺呢度咧有啲理解明白即係除咗練外邊身體之外咧，都要花啲時間練下裏邊嘅點樣練裏邊就係練太極就係練裏邊噶啦。好，咁我哋即係你睇下，好吸呼。呼雖然好似我冇做出邊冇動作，但係裏邊咧十分繁忙所以咧希望我將呢個站樁我諗講咗大部分啦仲有一啲喺 video 係好難示範，不過我下一次嘗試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你明唔明白究竟我講緊乜嘢啦因為真係好難示範嘅你要通常都係親身你喺我面前我直接帶你咁樣嚟將最後嗰部分等你清楚了解究竟我哋點樣將嗰個重量由佢腰骨嗰度抽佢上個頭頂度吸，然後呼，然後將佢鬆翻落嚟呢個 technique 係太極裏邊一個核心 technique 嚟㗎咁我下次再有機會再介紹俾大家。